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， 今日會為大家介紹一個天婦羅。咁啊，天婦羅通常有蔬菜同埋海鮮，今日會介紹一個雜錦海鮮天婦羅。我哋介紹下啲材料先。我哋有北海道松葉蟹柳、北海道海膽、虎蝦同埋其他整天婦羅嘅食材。首先我哋教個天婦羅粉漿先啦。咁我哋會用天婦羅粉、水同埋雞蛋。咁啊，首先咧就會將啲粉篩一篩佢，燉一燉佢先，隔走啲大粒嘅雜質，等啲粉漿會出嚟滑啲。篩完粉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隻雞蛋，同埋加啲水，咁我可以開始攪勻佢啦。咁咧，千祈咧記住咧就唔好攪得太犀利，因為如果攪得太犀利咧就會起筋。咩叫唔好起筋咧？就係好似麵包嗰啲粉團咁樣拉絲嗰下，咁嗰啲就起咗筋嘅，咁就唔啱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整埋點天婦羅嗰個醬汁啦。咁我哋材料有蘿蔔、木魚花、味淋同埋豉油。將蘿蔔磨成蓉，跟住我哋處理啲木魚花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將啲清水煲滾佢。然後咧就落木魚花啦，就咁滲落去，跟住熄火。咁我哋浸完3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隔咗個木魚水。咁我哋淨係要水，嗰啲渣木魚花渣就唔要噶啦。咁我哋可以按比例4份木魚水對1份醬油對1份味淋。食之前咧翻熱翻加蘿蔔蓉咧，就係我哋嘅天婦羅醬汁啦。最後落嚟，我哋就處理個主菜啦。咁啊，首先我哋點樣處理個蝦咧？就係翻嚟咁啊，剝咗殼先啦。咁啊，洗乾淨佢。咁如果有筋咧，或者有中間嗰條黑色嗰條嘢咧，就揾牙籤可以挑咗佢啦。我哋通常會喺個肚嗰度界少少紋嘅。咁因為咧，如果蝦一熟嗰陣時咧，就會縮到攣咗好似個 C 字咁樣。咁我哋如果想佢直靚啲咧，就喺個肚度界啲筋。之後就係個海膽啦。咁啊，海膽咧其實〜如果我哋用北海道嗰啲一板板翻嚟嗰啲咧，已經可以刺身食得噶啦。不過咧，如果擺落去天婦羅炸咧，就會散到周圍都係嘅。咁通常我哋會用紫菜嘅，切到係差唔多嗰個 size 啦。咁我哋就將啲海膽捲起佢，包住佢，咁然後先至落漿炸嘅。最尾嗰個蟹柳咧，通常佢哋係結咗冰或者喺冰格攞出嚟咧。咁我提議就係揾塊廚紙墊喺底，咁啊跟住就擺啲急凍嘅蟹柳擺喺面，揾保鮮紙封住佢，擺喺雪櫃0至3度嗰啲度啦。咁啊過一晚夜，等佢解凍，咁啊最安全嘅。咁而家我哋咧就要準備炸噶啦。咁啊點樣炸咧？就係要首先要試個油溫先，掂少少啲漿，跟住又滴幾滴落去啲油度。如果咧沉底咧，就啲油溫未夠熱。如果好快咁樣反彈翻上嚟咧，就熱得滯。最好咧就係滴到落去中間，跟住慢慢蒲翻上嚟咧。咁呢個係適中嘅溫度啦，大概180度到。如果屋企做嗰時咧，就唔使一定用咁大隻鑊嘅，普通屋企煮食嗰啲鑊都 OK 噶啦。頭先都講過啦，咁啊食之前咧翻熱翻個醬汁，咁我哋就落翻啲蘿蔔蓉落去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雜錦海鮮天婦羅。